有冇我塊面咁大先？要多個啊！呢個撈腸粉，呢個撈粉送俾你食啊！哎呀，黃小姐真係呢個係喺湛江運過嚟嘅。哦，好啊好啊，我送俾我。哋嘅特色嚟多謝晒，多謝晒。紅紅火火，紅紅火火。嗱，佢最後隻即刻開啊嗱！哦，好。哇，開口笑咁樣喎，啲發哥。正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歡迎嚟到大灣區訪媒頻道，我係 Eden 賴先生。我係主持人 Hannah。Hello， 我係歡歡。Hello， 我係 Remy。係啦，咁我哋今日咧就喺拱北關口附近，今晚要嚟品嚐嘅就係我哋水和圈啦。係啊。咁水和圈呢個位置咧，距離我哋嘅拱北關口只需要2分鐘嘅車程，咁一個公交站嘅距離就可以到噶啦。咁可以睇到，即係周邊全部停滿晒㗎啦。超級多車啊！三排車，呢度係三排車。全部啲香港啊同埋澳門嘅朋友係比較中意嚟呢度嘗試嘅，因為咧海鮮有好多種食法。係啊，因為其實佢呢個蒸汽火鍋咧真係原汁原味㗎，中意食呢啲海鮮或者中意食原味一定唔可以錯過呢間嘢。咪前一排我哋去咗嗰個白蘭頭食啊嘛。係啦，呢個係加工啊嘛。係啊，呢度就幫你整好晒嘅。咁我哋影翻個門頭先啦。水和圈嘅位置咧就比較靚啦，就喺我哋拱北關口呢個位置。咁佢一共有幾間分店啊？佢 total 係有5間分店㗎。我哋今日嚟到係我哋呢個拱北分店啦，仲有下灣啦、山長啦、新香洲啦、吉大啦，仲有間嘅。我唔記得咗啦嗰間。因為嗱，仲有間係第一間分店嚟嘅，體育中心嘅嗰間係第一間鋪嚟㗎。即係總店。係總店嚟㗎，體育中心嗰邊。咁我覺得開咗好多年。開咗起碼有差唔多10年㗎，你呢間嘢比較出名㗎。好，唔好驚我哋。好肚餓啊！好啦，我哋入去點餸先。好，即刻入去。OK， 咁我哋依家點住餸先啦。好，支持我業績啊！好，黃小姐。好，黃小姐。點稱呼你啊，靚女？啊，李小姐。李小姐。哇，我眼前一亮，好靚。多謝。好，我哋點餸先啦。乜嘢？好，我哋而家點餸先。嗱，呢啲海鮮咧，全部都係非常之新鮮㗎，你睇下。誒，Eden，你想食咩啊？你睇住揀啦。我啊，我對啲海鮮就麻麻地係嘛？食唔食啲蝦先啦？要蝦咯，就呢個係淡水蝦，養殖嘅嗰啲係海蝦，爽口鮮甜啊！誒就蒜蓉開邊蒸咗。九節蝦係嘛？呢度係啊，同埋青龍蝦。呢個九節蝦 OK 啊？呢個點整？清蒸咯，係嘛？九節蝦點整啊？蒸咯，蒸氣咯。攞幾多啊？攞幾多啊？係幾多個人？9個人。9個人啦。如果1斤咧就一人食2隻，如果金罐咧就可以食多少少。你話事？咁咪攞2斤咯。會唔會攞斤半啊？攞斤半啦，樣樣都試下啦，好唔好啊？係啊。啊，呢個九節蝦178嘅，我哋攞斤半，每樣嘢都要啲試下啊嘛。巴螺啱唔啱啊？巴螺又爽又鮮。佢哋個個唔肯喐手啊！手啊，4次1次養神爽口鮮甜。促銷日，今日促銷係金寶蟹啊！呢個個蟹啊可以蒸水蛋，營養價值高，每日都賣30-40隻㗎。一隻大概幾重啊？俾你睇睇。呢個蟹殼蒸水蛋，呢啲係攞嚟蒸嘅。哦，原汁原味。一隻大概幾重啊？2斤1、2到啦咁上。2斤1、2。係啊。好似龍蝦呢啲有幾重啊？波龍啊，波龍碎蒸啊，1斤零重1隻。你9個人攞2隻啊？哦。但係我覺得呢個好似仲多肉啲喎。1斤零呢1隻。有冇我塊面咁大先？咁你睇。斤4一隻。斤4，攞佢2隻咯。拿2隻加多1個。喂，好生猛喎！佢想走啊！佢真係好生猛。健身操啊！2斤7兩。2斤7兩。2斤7兩。2隻。2隻。然後整2斤8倍啊！鮑魚麻麻地，蒸落去麻麻地。有沙蟲喎，滋陰養腎壯陽。你識唔識啊？蒜蓉蘿蔔絲蒸啊！我就唔好嘅，但係咧我老豆Hannah就好中意食呢啲奇離怪怪嘅。我老豆好中意食。滋陰養腎壯陽，好滋陰。佢呢個煲粥啊、煲湯都好清甜㗎呢個。都可以滾粥，兩種食法。我哋就唔好啦，佢哋個個唔係好敢食呢啲。其他啲餸咧，係個個身體好 fit 㗎，個個00後㗎。好啊，加強版。要隻雞啦。攞隻係啊！你9個人攞隻雞。攞隻雞啦，唔係冇乜肉㗎。攞隻水和圈一品雞。
攞隻雞，牛肉鮮蒸黃牛肉，雪花牛肉，澳洲牛肉粒，澳洲牛肉幾錢啊68，雪花咧？雪花188，鮮蒸88。攞邊隻？兩個咯，澳洲同埋鮮蒸咯。埋單。澳洲同埋雪花。鮮蒸。鮮蒸呢個係嘛？好。一份定兩份，使唔使攞多份？一份澳洲，一份鮮蒸。要多個呢個撈腸粉。呢個撈粉送俾你食啊！哎呀，黃小姐真係客氣。呢個係喺湛江運過嚟嘅。哦，好啊，好啊，我送俾我。哋嘅特色嚟㗎。粥底價錢一樣嘅，比較多人飲啊，瑤柱白果粥。我平時就飲呢個咯，我平時都係呢個。比較多人飲啊呢個，呢個清甜。係啊。OK，唔要。而家幾個餸啊？1、2、3、4、5、6，6樣肉啫喎。6樣肉，跟住6樣海鮮咯喎。係啊。落住啦，差唔多噶啦，差唔多。我哋幾個女飯量唔大㗎。咁啊，攞兩揸。兩揸啦咁。好嘛。大家都可以睇翻，即係先啦，再送份水果俾你。呢個環境多謝好多人都喺度食到時嘅。多啲過嚟推廣下我哋公司同埋你哋。而家講求雙贏互動。係啊，大家合作。多謝晒，多謝晒。多謝晒，上去飲杯茶先。好，多謝。多謝晒，多謝晒。好，我哋今日咧就係攞咗間房㗎，我哋就直接上2樓。呢邊啦，帶大家上去2樓睇睇。即係成個1樓呢個環境係都算比較 OK 嘅，坐滿晒㗎啦，全部都係用蒸氣嚟蒸嘅。咁我哋先上去2樓啦，然後陣間上咗餸，再同大家分享翻。佢而家就係放咗啲粥底喺我哋下邊先，陣間我哋就接喺呢度上面就蒸我哋啲海鮮咯。佢啲海鮮係直接滴晒啲汁係落我哋呢個粥底㗎，最後食呢個粥咧係非常之清甜㗎。海鮮濃縮嘅精華。係啊，真係濃縮嘅精華。佢係最後邊飲嗰個粥㗎係咪？係最後飲呢個粥，你有蒸啲所有海鮮啊、肉類啲汁就全部滴晒落去咯。哦，咁嗰啲味道就好鮮甜。啊，感覺好正啊！唉，哼翻個杯先嚟，好唔好我哋？新年快樂！好，新年快樂，個個身體健康，財源滾滾。多謝黎總。係佢個頭就放落去煮咯，個粥會更加清甜啲嘅。呢度係2隻啦，2隻蝦咗啊！呢個夠係。包幾一碟粥？哦，好。而家碟粥嚇。好。佢跟住佢就會校翻個時間咯，佢陣間就自己會熄㗎啦，夠鐘佢就自己熄，跟住我哋就叫服務員幫我打開個蓋就可以食得㗎啦。好啊。好咧，謝謝。要唔要拿出嚟啊？唔使，我哋自己嚟啊！我哋自己嚟得㗎啦。好，謝謝啊。唔該晒。好，我哋啱先蒸呢個咧就係波士頓龍蝦啦，係2隻㗎，2隻大概2斤7啦，跟住有我哋呢個金股，佢係有斤半嘅，斤半呢個。好，跟住呢個就係雪花啦，雪花牛肉呢個比較嫩啲，呢個就係澳洲牛肉，跟住有我呢個撈陳村粉，呢個好香啊！啱先佢哋係極力推薦㗎，仲有我哋呢個雞，成隻雞嘅呢度係，因為我哋今日係有9個人嘅。好，跟住我哋呢個9節蝦，因為9節蝦嘅話咧，佢會比較脆口啲啊，爽口啲食落去，就唔似嗰啲明蝦嘅口感咁腍唔正㗎。呢個就係8貝啦，呢度8貝有2斤嘅。OK，跟住我哋仲有啲包類啊，同埋我哋嘅雜菜類嘅。兩份，一個係嗰個合桃包，一個係嗰個第一包，佢呢個水和圈嘅第一包，係啦。跟住仲有雜菜啦，跟住最後我哋食晒呢啲所有嘢，跟住我哋就飲底下嗰個粥勁清甜啊，好唔好？好，跟住我哋而家就個個喺度等住個龍蝦啦。然後嗰個陳村粉咧都係啱先嗰個黃經理嘅。係黃經理送㗎嘛？係啊，送㗎。跟住佢仲送咗份水果俾我哋啊。我仲有水果。係啊，陣間會上㗎。OK，咁我哋就起咗呢個先，咁呢個先關咗佢，關咗佢。哇！啲肉 OK 喎，睇起身。好正好正。我份量可以呢個肉。試一試呢個波士頓龍蝦，咁今年都係龍年啊嘛。哦，佢呢個肉係好大嚿。應該好 Q 嘅。好實淨，應該好爽口。經常我哋食就係啲咩？意麵波士頓龍蝦。但係嗰個麵咧，有時最後食到會好滯啊，係嘛？即係佢冇咗原嚟嗰個鮮味啊！好醬啊呢個，啖肉。我幫你飲。佢呢個點食啊？啊？佢切開咗㗎，佢有切開咗㗎。切開咗啦，係嘛？係啊，佢開咗㗎。揼碎咗。啊！即你問完之後覺得太麻煩啦，就掉俾我。唔係啊，我問入面有冇肉啊？有肉嘅，有肉嘅。我就唔夾俾你啦。有肉嘅，有肉嘅。哦，這個就時間唔一樣。收的。
亮姐，這個蝦蒸多久啊4分半應該有。 ？4分半。 4分半。咁啊好快喎。咁 OK 啦，我哋呢個9節蝦就 OK 㗎啦。開咗爐㗎啦，先關咗個火先，然後嚟開個爐，開爐。唉，哇！真係鮮氣勃勃喺度啊！掂唔掂啊？喂，good 啊真係！呢度咧係有斤半㗎，呢個九節蝦。你話嗰個九隻蝦下面嗰盤嗰啲汁水真係好豐滿咁樣喺度。有見到啲蝦黃嗰啲嘢，全部話都喺晒啲邊邊啲水，咁不停咁樣往下面得晒入嗰啲粥水裏邊啊！唔好講咁多數嘛，食先好嘛。多謝晒，多謝晒。紅紅火火，係啊！呢啲色水夠晒紅啦。紅紅火火 ，thank you，thank you。係啦，因為呢間鋪頭咧好受各大朋友中意，因為佢呢個係食原汁原味啦，同埋咧老人家小朋友又啱食啊嘛呢啲，又唔會重口味。好哇！真係好正。你睇幾紅，啲色水幾靚呢個，有黃嘅添。試下個口味。嚟，乾杯！脆唔脆？脆唔脆？脆，係咪好脆啊？試下。清甜㗎，九節蝦好。呢個真係點啊？係嘛？我都話九節蝦係好脆口，好清甜㗎。好正。放出嚟啦！蒸魚蒸嘅啦。啊，叫問個姐姐啊，有時間嘅呢叫嗰個靚啲。女先。也是大火嗎？對，你上面。好好賴總哼個杯，賴總哼個杯。個魚就 OK 嘅啦。好。因為金寶可以食㗎啦。好。有啲遠啊，距離我夾唔到啊。1200。好嫩。你可以嚼下會有少少甘香㗎。呢個有冇刺㗎？咗骨㗎，係起咗骨，攞啲魚片嚟蒸㗎。小心辣吧。牛肉就好快啦，牛肉就2分鐘啦。分半得啦。分半。你記得買埋餸上嚟喎。個大會嗌咗佢就得啦。誒，啱先嗰兩隻黑頭係咪下邊嘅？係啊，精華。薯花係嘛？雪呢個雪花。雪花。OK，我哋試下呢個雪花定係咩啊？雪花，呢個係雪花。好。應該好香，唔係我都聞到嗰陣好甜嘅牛肉味。嫩。係好嫩。啱啱好嘅時間，呢個時間啱啱好。有節奏就唔好停啦，好嘛？冇停啦，冇停，冇俾佢停。我直接將佢換落嚟啦。睇住熱啦。甜沙掌。我練咗20年嘅。好。上隻雞，開佢9分鐘。喂，數字 OK 喎，嗰個。大火定係中火啊？大火。大火9分鐘。係。喂，真係如果係喺珠海飲飲食食咧，一定要揾我哋那哥啦，阿那哥。因為我對於美食嘅話，大家好熱，但係我真係每一次我影嗰啲美食片係好似冇乜興趣嗰種感覺啊。但係咧，我喺屋企都係比較中意喺屋企食飯，係中意喺屋企食飯多啲。3、2、1， OK，好，雞啊！真係我哋呢排日日食雞啊！食到雞有雞味啊！係因為廣東人真係好中意食雞㗎，冇一隻雞可以活着走出我哋廣東，真係唔可以。特別過年，哇！年30晚食到年初幾，好起快！大家都起快。即係每一次咧，一開我就唔使自己夾㗎啦，兩位靚女餵埋你。醒目到。隻雞係好嫩㗎，佢有啲雞定係佢有啲叫清遠雞，清遠雞啊？啊，瘦瘦地。哦。唔腍喎，應該呢啲都係散養嘅走地雞。你唔覺得佢啲雞肉唔係嗰啲飼料雞嗰啲咧？小雞咬佢腍啤啤嘅。綿㗎係嘛？啲好。跟住呢啲雞有雞味。有脆脆地嘅喎係嘛？平時係會幫我哋蒸埋，但係我哋今日就因為我哋拍視頻啦，所以我哋自己嚟會方便啲。係啊。真係我哋自己，因為個阿姨真係好積極嘅，時間一到佢即刻衝入嚟。監督我哋，唔得啦，老啦，快啲啦你哋！好，試下呢個先4分鐘。啱先都有講到，即係我對於美食啊啦，靚姨又嚟啦。我們先開了。即講即4分鐘。佢會監督我哋，有沒有聽到？都說不放心我們。態度真係 OK 嘅，OK 嘅，好周到啊！咁其實喺拱北關口咧，都好多香港同埋澳門嘅朋友咧，想了解呢邊嘅樓市。咁其實咧，對於拱北關口嚟講，呢度都屬於舊城區啦，而且咧
冇乜地就俾大家去新嘅開發。咁其實對於坦洲以及我哋金灣啊、斗門啊呢啲，大家啲選擇都會比較多少少。咁當然想揾珠海市區又好，坦洲又好，咁我哋金灣、斗門都得。呢啲所有樓盤咧，我哋全部都係有合作以及有代理嘅。咁接落嚟都會繼續去同大家即係分享翻啲樓盤資訊啊。咁當然即係美食咧，我哋就交俾我哋 Hannah 姐、歡歡啊，同埋我哋 Remy 啊去介紹噶啦。我平時都好中意食白貝，攞嚟滾湯、滾絲瓜湯、滾節瓜湯，好清甜㗎。最後放少少芫茜落去。白貝唔係沙白係嘛？白貝咯，白貝就係沙白，白貝就係沙白，一樣嘢嚟㗎嚇。白貝咯，沙白咯。等陣先，可以開啦嚇。仲有幾個，等埋幾個先。仲有幾個未打開嘅。整熟啲，整熟啲。等佢哋炸開先。開嗱，佢最後隻即刻開啊嗱！開出嚟啦！哦，好。哇，開口笑咁樣喎啲白貝，正。哇！呢個真係好肥啊！啲沙白。哇，好似喺度唱歌。一個接一個。即係初年。正。今晚嘅主菜上嚟啦！你睇我哋頭。哇！呢個汁夠晒濃啊！入邊有我哋呢個啱先嗰個龍蝦頭啦，跟住有我呢個白果啦，跟住仲有啲瑤柱㗎。呢個嘢肯定係我敏姐㗎啦，隻龍蝦頭。多謝晒，你放喺度。等住呢個就好鮮㗎啦。好。係啊。佢啱先嗰個波士頓嗰個龍蝦味啊，啱先嗰個九節蝦同埋嗰啲白貝啲味道，全部滴晒落去啊！係啦，我哋都食到差唔多噶啦。好啦，我哋如果你真係有興趣嘅話，記得訂閱翻我哋呢個頻道，因為我哋唔單止平時會介紹啲靚樓盤啦，仲會影好多呢啲美食片啊，同埋推薦各種好玩好食嘅地方俾大家噶。記得訂閱翻。如果你都想嚟呢間水王軒試下嘅話，記得留言，我哋會 send 翻詳細嘅資料同埋地址俾你噶。好啦，好。咁我哋都講翻呢度啦，結尾就差唔多啦。OK。記得咧，我哋4位主持人係今晚出鏡嘅，以及我哋未有出鏡嘅許生。咁下次咧，我哋都有機會嘅。OK，咁我哋係主持人 Eden， 我係主持人 Hannah， 我係姑姑 Baby， 我係許生。咁我哋下期再見，拜拜。